咁快就嚟到下一集啦，終於可以玩多鐘啦！喂，唔好嘥時間，快啲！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先擺呢個喺呢度啦。好啦，你要潛水，咁你除咗衣服，戴上泳鏡唔襯。擺喺度 ，OK。佢依家就游泳上俾你睇下，睇唔睇到啊？之後我哋依家繼續。呢度有個滑浪板，不如我哋俾佢哋滑浪啦。Water by speeding。然後咧，呢個就我調轉咗 B 下 home B 下 home 先。好啦，衣服擺喺呢度啦。上頭游應該唔使着衣服。好嘢嘅。好啦，佢哋都要落嚟游泳呢個，我哋擺呢度啦。之後呢個將你攞出嚟，擺喺呢度。佢哋要潛水，咁我幫佢帶個水泡先，費事佢浸親。之後帶埋個泳鏡就可以擺落去啦。之後我哋將呢個咧就擺喺嗰個，我哋將佢嘅衣服擺喺度，真係要擺落呢個。咦，唔見咗嘅，弊間房唔見咗佢嘅水泡啊！揾下啦。啊，揾到啦！揾到佢嘅藍色水泡啦！